小朋友，你哋望下自己對腳仔啊！你哋係咪着住一對好靚好靚嘅鞋仔呢？咁知唔知道對鞋仔係邊個做㗎？係啦，係做鞋嘅伯伯做㗎。而家科學進步，好多鞋都唔需要人手做，係由機器啤出嚟㗎啦。咁有機器幫手，梗係做得好快，又做得好多啦，係咪？不過喺未發明機器做鞋之前呢，每一對鞋都係要靠我哋啲鞋匠叔叔伯伯一針一線咁做出嚟㗎喎，要好多時間至可以做一對鞋㗎。咁而家我哋講嘅呢位陳伯，佢嘅手工唔錯㗎，可惜因為佢年紀老啦，手慢眼慢，做一對鞋啊，比其他嘅鞋匠要嘥好多好多時間嘅。就係因為咁樣，佢賺嘅錢就越嚟越少咯噃。佢哋嘅生活雖然係好清苦啊，但係呢位窮嘅鞋匠伯伯嘅心地係好好嘅。唉，細路仔有病，又點可以唔同佢睇醫生噶？係啊，佢仲發高燒添啊！我知，不過不過咩啊？有困難咩？係唔係啊？係啊。哦，佢爸爸起醒，仲未寄錢返嚟。哦，咁樣。喂，阿伯爺婆啊，吓？我哋有冇啊？不如啊，俾阿清嫂用住先啦。阿陳伯，大嫂，我唔係過嚟同你哋借錢㗎，你千祈唔好誤會至好啊。清嫂，大家咁耐隔離鄰舍，千祈唔好咁講。有事應該大家互相照應噶嘛。只不過我哋嘅環境你都知噶啦。我知，我梗係知啦。我哋都唔好客氣啦。嗱，呢啲錢唔得噶，唔得噶，咁點好意思呢？哎呀，清嫂，拎住佢，拎住佢。係咯，鄰仔個病緊要啊。咁好啦，鄰仔爸爸寄到錢返嚟，我就還返俾你哋啦。得啦，萬都唔遲。係啊，你唔使成日記住喺心度噶。好，咁我走先啦。唔該晒啊，唔該晒你哋啊。伯爺公啊，咁我哋點啊？你係講嗰啲錢係嘛？咪就係咯，我哋唔食啊，都要交租噶。我知道，不過細路仔有病唔睇醫生就唔得噶喎。我知，而且佢仲發高燒添。不過我哋幫咗人，有邊個幫我哋呀？唔緊要，咁我唯有拎啲鞋皮去賣翻俾嗰間皮夾鋪係啦。咩話？賣翻啲鞋皮俾嗰間皮夾鋪？人哋肯噶啦？冇理由唔肯噶，最多咪平啲咯。哎呀，咁你賣晒啲鞋皮，仲邊度有材料做鞋呀？咁樣咋？係咯。退剩呢塊啦。呢塊？係咯。咁啊，做完一對咧，咁啊賣咗佢，先再買嗰啲料再做咯，咁咪得咯。咁即係賣咗呢一對鞋，先至有錢再買第二對鞋皮啫。係咯，咁咪仲好。我真係冇你收啦。哎呀，伯爺婆，窮就唔緊要啊，最緊要就開心快樂，你話係咪啊？老鞋匠陳伯呢，就係一個心地善良、樂於助人嘅老人家嚟啦。為咗要交房租同埋買糧食，佢賣咗啲鞋皮嚟換錢噃。而家佢全部嘅財產就剩翻呢一塊皮料咋。
而呢一塊料又只能夠做一對皮鞋。呢一晚，陳伯攞咗嗰塊最後嘅鞋皮出嚟，剪好，切成鞋料之後呢，而家呢，就只係剩翻呢一幅鞋料啫。呢對鞋啊，我一定要做到好靚好靚嘅。咁啊，希望賣高啲價錢，賺翻啲咁就好啦。八爺婆啊，你話呢對鞋做邊個款好啊啦？哎呀，邊個款都好啦，你嘅手工咁好，做出嚟嘅鞋同埋款式一定靚嘅。哎呀，你又氹我開心咯！事實係啊嘛，老師傅嘅手工唔好，邊個好啊？咁就係，所以我啊好有信心噶。嗱，你放心啦，我哋唔會一世挨窮嘅。我有話過怕挨窮咩？係啦，講開又講，唔知倫仔而家點呢？咁有醫生同佢睇過咧，咁啊冇事噶咯。天公都會保佑啲好人噶嘛。咁就係。哎呀，唔好講啦，瞓吧啦。乜瞓啊？我裁好佢，剪好佢，咁啊，聽朝一早就起身開工。唔的起心肝勤力做啊，點得噶？會挨肚餓噶喎。哎呀，你裁咗成晚噶啦，乜仲未裁好咩？差唔多啦。得一塊皮咋？要小心啲，諗真度真先至得噶。呢對鞋咧，我一定要做到盡善盡美嘅。係啦係啦。好啦，都差唔多啦，睇下先。都幾滿意啊！有時呢，我又覺得自己呢，真係都唔係幾老噶咋。得啦。喂，夜啦，瞓啦。你唔係想今晚開夜工做啊嘛？唔係，預備好晒就聽日先開工做嘅。係咯，而家咁夜啦，聽日做就啱啦。而且你對眼又唔係好好，日頭啲光線充足啲，好啲嘅。係，俾你一提起，我就覺得人老咗啊，真係冇用。對眼呢，越睇嘢就越蒙咁樣嘅。你對眼鏡唔啱，要換過副啦。好啦，等有錢先至再講啦。等我執埋啲嘢先。哎呀，唔使執啦，聽日你都開工啦，早啲瞓吧啦。聽日夠精神，做嘢都快啲手噶嘛。哎呀，唔提起呢就唔覺得眼瞓。一提起就真係好似想即刻瞓咁樣。咪住，要洗手、刷牙、啷口啊吓，仲有啊，要換個睡衣就好瞓啦。乜你咁快就瞓着噶啦？哎呀，做咩啊？快啲瞓啦！我瞓唔着啊！哎呀，真係。喂，你聽我講啦！哎呀，你聽我講好唔好啫？講啦，有嘢講。我擔心有人偷咗我哋嗰幅鞋皮啊！唔會噶啦。哎呀，唔會喎！我哋而家就只係得呢一塊鞋皮，如果唔見咗啊，真係唔知點算啊！唔會嘅，咪咁擔心啦。快啲瞓。真係咁好瞓。
陳大嬸雖然係有啲擔心，但係因為受咗陳伯嘅影響呢，好快脆，佢亦都瞓着咗咯噃。咁究竟呢一晚有冇事發生啊？嗱，咦，你哋聽下。哎呀，八爺公啊，八爺公，你快啲出嚟睇下。咩事？你睇下，對鞋皮真係唔見咗啊！唔係啊嘛？係真噶，你睇下。係喎，點解啊？點解會咁噶？哎呀，你唔使拗頭啦，我硬係唔信你會半夜起身做呢對鞋嘅。哦，係啦。一晚半晚又點做得起噶？咁係咯。但係呢對鞋嘅鞋皮明明就係我嗰塊嚟噶喎。喂，唔通尋晚真係有人入過嚟？冇唔見嘢噃，點會有人入嚟得噶？呢對鞋八爺公啊，你睇真啲係咪我哋嘅？呢對鞋啲手工啊好好幫我哋做呢對鞋嘅人呢，一定係個老師傅嚟啦。喂，咁而家點啊？點喎？咁咪既然有鞋喺樹落，咪拎出去賣咯。快啲煮早餐，食完之後呢，就拎出去外邊賣咯。係。裏邊有人嗎？揾邊位啊？早晨。我見到你哋上邊掛住個招牌，係鞋店。係呢度係鞋店啊。不過我哋呢度呢，就只得一對鞋賣嘅啫喎。就係呢對啊？係啦。冇第二個款式或者其他嘅顏色噶啦。咁唔緊要。呢對鞋嘅款式同埋顏色我都好中意。我唔可以試下？得，我真係好中意呢對鞋噶。手工好好。既然你咁中意，咁啊，希望你啱着咯。嗱，試下。係咧，賣幾多錢啊？你試啱先就算啦。好啊，咁等我試下先吓。係啦。咦，好啱喎。得嘛？行兩步先，睇下先吓。咦，好啊，好舒服。好啊，咁啊好啊，得啦。嗱，咁啊幾多錢都好啦，我買咗佢啦。好啦，嗱，得啦，係。喂，先生，唔使咁多啊，你等我找翻俾你啊。不過我唔咁多找。唔使找啦。呢對鞋我好中意，我覺得佢係值咁多錢嘅。咁好生意啦嚇，唔使找。喂，先生啊！呢位先生真係得意啊，咁都有嘅。好咯，今次咧我要用呢啲錢咧買2對鞋皮嘅料翻嚟。仲有啊，我哋仲要買今日嘅糧食添呢。係，記得咯。老鞋匠陳伯就興高采烈咁去買皮料同埋買糧食翻嚟啦。佢呢又好似以前咁喺臨瞓之前切好啲皮料，準備好一切之後，咁佢就去瞓覺啦。點知第日朝頭早呢，陳伯佢哋一起身啫，又有奇怪嘅事發生咯。又係唔見咗我裁好嗰啲皮料。但係喺台上邊咧就多咗2對新皮鞋喎。係咯，同尋日一樣添啊。係咯，嗰啲手工咧，同尋日嗰對唔同嘅。一樣係咁好手工。直情係老師傅做嘅，我都冇做得咁靚㗎。咁究竟係邊個幫我哋做嘅呢？呢件事就真係奇啦嚇！一晚可以做起2對鞋都有喎。點解我哋會唔知嘅呢？照計釘鞋都有聲噶。嗱，如果2個人做，應該都幾大聲噶。嗱，平時你做鞋都有聲噶，係咪？係咯。
啊，唔通係阿清佢哋啊？佢哋唔係啊，冇理由噶。雖然我哋幫過佢，佢或者會暗中翻嚟幫翻我哋啊。不過佢哋未學過做鞋噶，點識做至得噶？係咯。而且呢兩對鞋嘅手工呢，好到簡直係一流嘅大師傅手工嚟噶。冇理由係佢哋。我哋又冇幫過邊個人係識做鞋噶。唔通係神仙幫我哋？哎呀，都係唔好講咁多啦。食完早餐，攞呢兩對鞋出去賣，睇下會唔會好似尋日咁好彩啊！嗱，尋日賣1對，今日賣2對，聽日就賣4對，後日8對，哇，16對啊！咁以後我哋又唔使捱窮啦。各位小朋友，你哋想唔想知道邊一個同陳伯做呢啲鞋呢？而且啲手工又咁好，又咁快脆呢？唔使心急喎，等我帶你哋去睇下啦。今晚陳伯準備好4對鞋嘅皮料，又係好似往晚一樣，準備第開工做嘅。點知就喺佢哋瞓着咗之後呢？啊！今晚又多咗2對喎，好玩啊！好玩啊！玩耐啲啦。係啊！個追啊！你又追窿，我就拉線。好啊！哎呀，陣間呢，記得留翻俾我揼咁有你份嘅。我拉線啦。用鞋匠呢幾日啊，好開心啊！追好窿未啊？追啊！我眼針咧就穿好線啦。嗱嚟啊嗱，我拉過嚟噶咯噃。嗱，1、2、3，我哋2個做鞋嘅手工咧，真係頂呱呱嘅。係咧，如果唔係啊，點會有咁多人搶住嚟買啊？都好。咁好心地嘅人，我哋應該幫下佢嘅。冇錯啦，呢啲叫做好人有好報啊嘛。係啦，梗係啦，我哋係要幫佢哋，幫佢哋過一啲舒舒服服、幸幸福福嘅日子。喂，幫人就要快手啲先得噶，扯緊呢啲線啊！放手啦，你去窿啊，我扯線啊，嗱，你快好釘，我話揸個錘一齊揼。小朋友，你哋有冇見過人哋點樣做鞋呢？我睇多數都係冇噶啦。或者你哋留心下嗰啲幫人補鞋嘅伯伯啊，佢哋會用針線扯緊佢，要用啲鞋釘嚟釘實佢。咁而家幫阿陳伯做鞋呢2位呢，係小仙人嚟噶，唔怪得佢哋嘅手工咁好又咁快啦，嗬！天都未光啫，已經做好4對鞋，擺咗喺台面度啦。咁唔使講，一陣阿陳伯起身呢，又是嚇咗佢一跳噶啦。嗱，我計過啦，我哋而家雖然唔係好有錢，但係都可以去省度開一間鞋鋪，請啲師傅翻嚟幫手做鞋嘅。喺省度開鞋鋪，我哋啲生意就越嚟越大，賺嘅錢呢越嚟越多咯。咁你認為好唔好啊？好，不過不過咩啊？我唔捨得呢度啊！呢度我哋都住咗幾10年咯，咁啊，大家隔離鄰舍，又好似自己人一樣。咁就係，我都唔捨得搬出省住噶。不過早2日你同我提過，所以我咪計下我哋有幾多錢，可唔可以實行咯？喺呢度住得咁開心，有時真係錢都買唔到噶。係頂咯，計起上嚟啊，呢排就究竟係邊個幫我哋呢？我真係好想知道啊！我都係啊，嗱，你晚晚係咁裁好晒啲鞋皮啊、材料啊咁，
第二招啫，佢敢幫你做好一對鞋嘅。就係全靠佢。如果唔係啊，我哋邊度有咁好日子過噶？不如我哋呢？八婆啊，點啊？今晚我哋唔好瞓，哦，裝下佢睇下究竟係邊個嚟。好啊好啊，我哋都應該多謝佢嘅，係咪？梗係咯，好好嗱，我哋一於今晚啊，裝下佢係邊個先。嗯。呢一晚，陳伯佢哋同往晚一樣，裁好晒啲鞋皮同埋準備一切嘅用具材料。不過佢哋唔瞓覺啦，佢兩個點咗一支洋燭，靜靜咁匿喺衣櫃後邊，想話等候幫我哋做鞋嗰個人物出現噃。過咗一陣，睇到啦，睇到啦。快啲嚟啦！今晚多唔多嘢玩啊？喂，同琴晚一樣啊！有嘢啊！又有嘢玩啦！喂，原來就係佢哋兩個幫我哋㗎。係啊，呢兩個呢有對翼噶喎。係啊，係神仙嚟㗎。得5、6寸高，直情係小仙人嚟啦。係啊，呢次真係有仙人幫助我哋喎。哎呀，點解佢哋冇衫着嘅？唔怕凍親嘅咩嚇？你睇下佢哋，咁熟行嘅喎，係咯，成個好熟手嘅老師傅咁喎。哎呀，乜佢哋做嘢做得咁快嘅？梗係啦，佢哋係神仙嚟噶嘛。不過神仙都怕凍噶。喂，大一公啊，我哋幫下佢咯，做啲衫俾佢哋着啊。係啦，點止咁啊？我哋應該好多謝佢添啊！咁我哋出去咯。好啊，唔好啊，唔好啊，千祈唔好出去啊！就咁出去咧，就會嚇親佢哋噶啦。不如我哋聽晚或者過2晚先啦，等你做好啲衫先，咁然之後出去一齊多謝佢哋咯，好嘛？係噃，咁都好，我哋唔好嘈佢哋，翻入去瞓咯。到咗第二日，陳伯兩夫婦就即刻去買布啊，買毛線啊，買啲絨料翻嚟，同小仙人做衫啦。你睇下得唔得意啊？好，幾好啊！全部做好晒噶啦。係啊，嗱，你睇下，2件恤衫，2件外套，呢度2條褲，2對襪仔。你呢？我2對鞋仔都做好啦。嗱，你睇下靚唔靚啊？靚。哎呀，夠啦！嗱，衫褲鞋襪褸，1人1套，全部齊晒啊！今晚送俾佢哋咯。梗係啦！今晚呢，我唔裁定啲料噶啦，我就擺咗呢2套衫喺台面，等佢哋歡喜下啫。咁我哋呢？我哋一樣匿埋先啦。等佢哋見到我哋，然之後出嚟多謝佢哋都唔遲噶。好啊。你點解咧？點解咁嘅？點解冇啲皮俾我哋玩啫？係咯，喂，又會有呢啲嘢喺度嘅？嗱，係喎，你睇下，係衫褲嚟噶。喂，你睇下，係我哋噶喎。嗱，咁細件，我哋啱着，係我哋係我哋着呢對咯。着住呢件先，我又着埋呢條先。又係啦，好靚嘅，好得意啊！大家都咁得意嘅。係啊，2位小仙人。我哋係專登出嚟多謝你哋㗎。你知道咗啦？梗係啦，唔係點會送到咁靚嘅衫俾我哋噃？我怕你哋凍啊嘛。嚟啊，
着咗呢件外套啦。我哋識着噶啦，多謝你哋啊！多謝啊你哋真係好心腸。啊，嗱，你睇下，而家你完全唔同晒樣啊，好靚係啊！啊！我哋真係好靚啊！應該多謝你。不過你哋發現咗我哋，咁我哋以後啊唔可以再嚟。我哋唔會傷害你係咯，我哋不過，當你哋一發現我哋之後咧，我哋就唔可以再嚟見你哋噶。點解呀？我哋只不過係小仙人，我哋都要聽大仙人嘅說話噶嘛。係咯，以後我哋冇得再嚟玩啦。都係我唔好啦。哎呀，小仙人啊，我哋真係好歡迎你哋嚟玩噶。唉，不過冇辦法啦，咁我哋唯有再見下咯。兩位啊，多謝你哋啊！多謝你哋呢套咁靚嘅衫啊！唔使多謝。咁話啦，再見，走啦！再見。佢哋咁就走咗啦。係咯，不過咁佢哋係一樣都係咁開心嘅。佢哋係小神仙就梗係啦。不過我哋咁我哋都唔使擔心嘅。我啊雖然係做得慢手啲，不過以後我可以請多幾個一流手工嘅老師傅翻嚟幫我手㗎嘛，係咪？我知，我唔係講呢啲啊，我係話佢哋幫咗我哋咁大忙，我哋只係送翻到衫俾佢哋，咁就算啦，好似唔係幾足夠咁啫。因為我哋全靠佢哋，即係由窮變到而家可以過快樂嘅日子啫。好似啊，唔緊要咯。只要我哋以後一樣咁勤力，咁俾心機做嘢，一樣咁有同情心、愛心，幫助一啲需要幫助嘅人，咁咪即係多謝小仙人佢哋咯，係嘛？係噃。